今日嚟到呢個荃灣 A 站出口，咁啊轉又向住愉景新城方向出發。愉景新城，好啦，一行呢就過對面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出去咧。嗱，呢度咧都見到好多咧，之前打風嗰時候，係啊，都好多呢啲冧樹。呢度就過個隧道，係啦，轉直行轉右得，不過我都去返條舒服啲嘅行，轉右啦。好，呢度上去可以係芙蓉山。嗱，喺呢度過去啦，啱啱嗰度全部都紅燈都唔好轉。呢啲就係香港先進嘅地方啦。嗱，呢個芙蓉山路都上去啦。嗱，啱啱樓梯就喺呢度上啦。我哋而家經過木棉山下村，咁我繼續呢度。就開始上山。繼續上。呢個原來真係上山啊！姚大聖母，冇轉咗啊！呢度咧係攞落去再上去嘅。喺呢度越嚟越近嗰條引水道啦。好，繼續上去，前面有個艇嘅。先補充啲水啦。呢個風好舒服。哇！呢度真係舒服到唔想走啊！都要行上個艇度先休息啦。繼續轉右。喺呢度咧
就係個亭啦。咁就喺度。好，離開呢個避雨亭之後呢，就繼續上去引水道啦。應該仲有少少路嘅啫。去引水道啦。船遊，好啦，係啱啱行緊嚟呢，船遊平路啦。左手邊就係上山路，前面嘅艇休息下飲啖水就可以上去啦。好，慢慢上。呢個牌呢，繼續慢慢上去啦。鳳山。離開呢個亭之後呢，咁我繼續上去，下一陣間龍門睇下有幾多點，先再落返引水道啦。一直都冇人再上過嚟。咁仲係有啲熱啊！啱啱俾呢啲石跣一跣啊，咁闊嘅路都有跣一跣嘅可能。呢度就舒服，平坦，跟住有陰天、樹蔭。前面我記得仲有一個亭嘅。向上行先，再睇下有冇行龍門郊遊徑。呢條之前我記得行過。好，城龍門郊遊徑。呢邊都係石屎嘅，前面就係去到龍門郊遊徑啦。
條石屎路，車可以入嚟，應該經川龍嗰邊入嚟。可以稍時休息下。好，龍門郊遊徑。我諗天會陰，但係睇環海標嗰邊 OK， 同埋中間條路唔得，可以落翻引水道嘅。咁我哋就睇下行唔行得晒全程，因為5公里，1點半、3點半應該。呢條路我真係好耐冇行過，我印象中呢條路都容易行嘅，陰嘅，但係真係好多年冇行過，所以唔知路面情況點。但係好處就係中間有得走嘅，唔得嘅就可以落翻去嗰個引水道。就應該之前打風冧落嚟嗰啲樹枝啦。睇下，哇！呢個就似喎。所以你摸啲樹之前咧，要小心，我覺得有啲似。因為呢度有冧一棵樹，之前都冇，我記得。不過終歸都冇乜太大嘅問題嘅，暫時睇落去。好啦，呢度咧應該位可以落翻去引水道。啱啱諗住以為右邊已經有到咗個落去，但係原來未嘅，嗰條灰色路。所以唔會揀呢條路啦，因為我記得咧呢度佢有條係有牌話俾你聽落去引水道嘅，我都有爛老嘅樹枝，好靚嘅，下邊有路咁樣，唔知去邊。個沿路就咁行，呢條路我記得好耐之前行都 OK 嘅，大體上唔會上落好大，所以慢慢行到應該 OK 嘅。不過中間都有路啦，我走啦，我淨啱啱講咧。幾靚㗎嘛天！
天離嗰個分岔口越嚟越近啦。睇到咧，我哋去到城門水塘。哇！原來都有，唔知係咪跌咗邊度？嗱，1號橋。會係跌到邊度咧？冇理由喺呢度失蹤嘅。哇，好清！好啦，越嚟越近嗰個落去嗰個啦。我諗應該。就係另外一條龍門郊遊徑嘅橋。2號橋。開始又平坦啲啦。又冧咗啦。又係3號橋。好靚呢度。應該前啲就係嗰條分叉位，同埋我聽到後邊都有人聲，唔係我一個人。但我記得好似唔係好長㗎，點解咪行到咁耐都未去到嗰個轉彎位嘅？都成程咪好長咯。真係好奇怪。係啊，城門水塘引水道啊。唉，呢個係鉛礦坳。嚟呢度咧，左邊鉛礦坳啦，我哋唔上鉛礦坳啦。咁啊，就我咪話有條路
係落翻引水道嘅，見唔到啊？城門引水道。如果你呢條路唔落咧，咁你就可以繼續前行。其實條路都 OK 嘅，就可以去到城門水塘，因為呢度係龍門郊遊徑，去到城門水塘其實 OK 嘅。如果中意話，其實就可以繼續行。我就可能唔會去啦，因為就落去買啲嘢。但係之前行過好多次㗎啦，其實 OK 嘅。好，咁我就沿住呢度落去0.5K 落到引水道，咁就引水道可以行翻今日嗰度落翻去芙蓉山徑嗰度落去嘅。好啦，呢下已經越嚟越落去下邊啦。咁我哋就唔知道落去應該好快嘅啫。睇落嚟應該好快到啦，因為手錶已經顯示到應該好快到嗰個引水道。我咧呢邊有間啦，呢邊就應該係有晒絲帶，應該就喺呢度落啦。有晒絲帶。呢度我記得之前好似都上過嚟喎，行過嚟喎。好啦，行下呢邊過，呢個落嚟啊！沿路就落返去荃灣啦，荃灣路口。今朝都喺呢度上嚟。咁啊，轉右就落返去荃灣啦，所以小車呢度。呢就係芙蓉山路，出去就係荃灣啦。今朝嚟過，所以知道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睇下去邊度啦。今日近近地又係，因為簡單啲，因為今日都係有啲熱。